好啦，各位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一啲保健品嘅嘢嘅，因為咧其實咧就見到咧就好多朋友咧都有食保健品嘅，但係咧其實你個身體咧即係可唔可以食到保健品咧？咁啊呢樣嘢咧就要同大家探討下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咧就本身咧我爸爸咧就好早30幾歲已經有糖尿病噶啦，咁咧就都係。我諗我爸爸嗰代即係70幾歲，大家都好有共鳴啦。啊，咁咧就點解咧？因為咧就係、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嗰陣咧就要搵食啦，吓、好辛苦咧先搵到食啦，早出晚歸啦。第二樣嘢就係要勤力先搵到錢啦，吓咁啊，所以咧大家咧都因為咁樣咧而搞壞咗個身子嘅。咁啊，我爸爸都係啦，吓我爸爸咧就一個禮拜咧就返6日工啦，咁啊7點鐘起身就見唔到佢噶啦。咁咧瞓覺嗰陣，因為我以前咧讀小學啦、幼稚園嘅時候，瞓覺都見唔到佢嘅，即係好夜翻。咁然之後咧，就星期日咧就朝頭早晨咁早起身就去灣仔嗰度攞的士啦。咁啊揸特間嘅，咁咧就係、然之後去到夜晚咧，可能1、2點咧先會俾翻架車人哋。點解咧？因為當時咧就我諗大家都知啊，佢得好少人工㗎咋，咁啊做 sales 啦，即係。咁啊，然之後就唔係，即係啲人工咧就俾晒我媽咪去做家用啦。咁啊，唯有咧就食，即係星期日咧就做翻特更，咁咧就係賺翻少少錢俾自己可以做日常嘅使費啦。所以其實佢係好辛苦啊。所以咧其實我好錫佢，但係咧我錫佢嗰樣嘢咧，其實。可能你哋都唔會認同啊，因為有時佢即係有啲嘢做得唔好，令到自己個身體搞壞咗嘅時候咧，我就用一啲唔係幾好嘅語氣就同佢講啦，咁啊令到佢可能都會有啲難受啊。但係咧，其實我真係即係個心入邊真係真心係希望佢好，因為佢有咩事咧，我係。好唔開心啊！試過有一次佢去完大陸啦，翻嚟啦，即係講緊都我諗都有10幾年啦。咁突然間爆發性肝炎入院啦，咁然之後佢就住咗幾日醫院。咁咧，醫生咧就我其實想，即係因為佢又即係嗰陣 standby 要去做一啲胃鏡啊，咁嗰啲嘢，咁然之後咧又屙啊，唔係又嘔啊，嘔得好犀利，要吊鹽水啦。其實即係因為佢本身有肝炎，然之後我就好緊張。其實我每日都去醫院，咁我相信大家都會好緊張。我嗰陣唔知做咗啲乜嘢，我唔記得咗。可能好似叫佢出院定點樣，定係啦，好似係。然之後俾個醫生鬧我。咁其實個醫生我都識嘅，咁佢鬧我，我係爆喊得好緊要，係啊。所以我話有咩事咧，我都會好傷心。咁就今次咧，其實就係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保健品啦。點解要講呢樣嘢咧？大家睇到啦。我爸爸其實咧就係一個30幾歲已經有糖尿病嘅病人啦。咁啊，試過糖尿上眼啦，試過爆發性肝炎啦。差啲死啊！真係，因為爆發性肝炎嗰個死亡率係好高。咁到初初一開始。
去做糖尿嘅時候唔理糖尿啦，覺得死咪死咯，冇得食自己食嘅嘢就冇得。之後咧試過入院之後咧就開始壓力啦，咁啊即係好警醒。咁就依家佢腎功能一向咧都即係因為佢都咁多年，佢差幾歲，腎功能就維持緊大約51度啦。呢排其實跌咗去48，咁點解會咁樣咧？其實都同大家講下呢樣嘢。咁啊，呢個係佢嘅血報告啦嚇。咁啊，但係咧就佢呢度寫咗咧，佢就係話個膽固醇嗰啲都 OK 嘅，咁啊肝炎啊代謝都 OK 嘅，咁啊電解物咧都冇問題，關鍵係一個腎功能。咁啊，當腎功能去到urea 係一啲即係尿素同埋肌酸酐咧，就係一啲即係腎要排出嘅廢物。如果佢喺身體內係高嘅咧，即係話佢嘅腎功能係有啲受損嘅。佢嗰個腎嗰個濾過率咧去到48，之前幾年咧都係51嘅。咁就其實醫生咧就冇話建議佢啲乜嘢，就都係叫睇住啦。醫生話飲多2杯水，咁啊沖走佢嘅，都去翻51噶啦。咁但係冇可能話即係幾年都係51，而突然間去到48啦。咁因為咧佢去睇醫生之前咧，我都有同我講過呢樣嘢，因為我入去 HA 高啦，我可以睇到佢嘅嘢啦，佢話俾我聽我睇到啦。咁然之後咧，我就話你當時抽血7月23號前後或者嗰個月，其實食緊啲乜嘢？佢就話俾我聽食緊薑黃素。咁啊，好啦，咁我哋就講啦。其實咧就薑黃素咧點解咁？其實唔係薑黃素係一啲保健品嚇。點解咧？其實咧就係話好多長期病患者咧都會覺得保健品天然無害啦。咁啊薑黃素啦就被抗發炎、抗氧化啦，但係要留意一樣嘢，你個身體承唔承受到？如果你係有慢性病嘅時候，你係咪適合食呢啲咧？咁同糖尿嘅醫生講，佢就會覺得冇嘢啊咁樣，但係可能去到肝炎嘅醫生又未必講呢樣，去到腎科嘅醫生又未必講呢樣嘢嘅咯。我哋又睇下啦啊，咁啊，我哋依家講緊嘅就係薑黃素先啦吓，咁啊其實咧就佢係一啲草酸極高嘅食物吓，咁啊然之後咧佢加重個腎小管嘅負擔。咁啊，另外啦，就係市面上啲保健製劑咧就太多啦，加上佢係丸狀啊，咁你嗰個丸狀嘅膠囊都會受到影響。另外啦，就佢本身係個肝係有問題嘅，咁肝腎令到佢增加咗不必要嘅負荷吓。咁啦，去到一啲保健品吓。其實係點樣嘅咧？其實保健品呢啲嘢啱唔啱食咧？因為其實如果佢去到做到丸狀嘅時候，其實佢做咗好多化學程序，而且成分好複雜，而係咪可以即係做到一個叫做佢產品講嘅效果？當中其實佢有啲膠囊裝嗰啲膠囊啦，化學品啦。另外啦，如果肝腎功能高、食不全嘅病人或者係長者嘅時候，佢哋好容易呢啲咁嘅成分複雜嘅時候，佢應該係加咗好多嘢，令到佢可以令到佢嗰個保健品壽命好長咗，而可以容易因為點解丸狀咧？佢係逃避胃酸佢會去破壞佢入邊嘅成分，令到佢去到某個地方先可以即係溶解到即係將個膠囊保護嗰啲粉嘅成分，去到某個地方先會溶解到，而去逃避咗，即係話避免咗被一啲胃酸去破壞。咁呢個膠囊都係化學品嚟噶嘛，啱唔啱啊？所以就要留意啦如果我哋要食一啲保健品嘅時候，最好就
因為雖然話膠囊可以保護嗰個保健品，但係我哋唔係必須食啊嘛。點解藥物會有一啲膠囊咧？因為藥物我哋可能嗰啲藥物係真係要去到個胃或者係去到某一個位去發揮作用，而唔可以俾胃酸去破壞，因為胃酸破壞就會減低咗嗰個藥物嘅功能嘅一半。咁所以咧先會有膠囊裝嘅啫，譬如抗生素啦吓。咁但係保健品係咪我哋真係必須食咧？所以就要留意啦吓。另外咧就係過量嘅維他命 C 可能轉化做一啲草酸鹽，令到結石啊、高磷啊、高鉀直接衝擊咗嗰個腎功能嘅。因為咧，如果呢啲草酸變咗結石、高磷、高鉀，一個腎嘅病人腎功能唔係咁好嘅病人，特別係糖尿病嘅病人啦，因為糖尿直接影響就係個腎啦。佢會令到佢嗰個腎功能受損，令到佢個腎功能，譬如嗰個腎絲球率會差咗啦。另外啦，就係當個病人係去到個腎功能 GFR 啦跌破50嘅時候，就要盡快同醫生商討啦睇下究竟個腎嘅問題係源頭係喺個糖尿度啊，定係其他原因？保健品一定要問醫生可唔可以食特別係如果對腎影響嘅，直接問腎科醫生得唔得？咁另外啦，就係如果你係一個照顧者，你屋企有一個長者要睇住嘅時候，你節特別要睇住去食啲乜嘢。如果佢係當佢情況穩定嘅時候，我哋盡量都唔想去惡化嘅。OK，好似我爸爸咁樣啦，其實佢嗰個腎功能本身都唔好嘅，因為佢本身好多病啦，咁同埋糖尿咁耐啦，咁其實去到佢仲有腎功能有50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係好睇佢啊，OK 啊，即係好覺得佢好叻嘅，OK。咁但係咧就食嘢啦，同埋食任何嘅嘢都要睇住咯，OK。另外就係大家就要留意，唔好話人哋話乜嘢好，你就話乜嘢好。咁咧就一定要問翻醫生或者專業人士嘅意見啦，唔好令到臨床數據出咗嘅時候先嚟驚呢樣嘢咧就會令到大家咧就會得個驚字啦咁依家咩情況咧？咁其實咧，因為我爸爸啱啱去完睇醫生啦。咁咧就依家咧，其實就係叫佢停咗個薑黃素啦。我講我我叫佢停咗個薑黃素。咁等下一次睇醫生係點啦？因為其實咧就如果佢幾年個腎功能都係差嘅，即係去51，然之後突然間有一次跌到48，一定係有啲嘢會影響佢，而唔係突然間嘅。即係唔係話長期累月令到從一聲已經48咁耐啦咁啊，咁所以咧就要問一問佢當時抽血嘅情況，即係如果抽血嘅時候，究竟佢嗰排食緊啲乜嘢，同埋嗰日食緊啲咩？因為一日半日唔會影響到啲咩，但係如果佢長嗰排係食緊一啲嘢嘅時候，係都會影響。譬如我本身係乙型肝炎帶菌者啦，咁要睇住即係俾醫生捉咗去睇住個肝啦因為我本身爸爸都係乙型肝炎帶菌者。咁就當我個肝酵素高少少，其實都唔係話即係高好多，人哋嗰啲百幾先多嘛。我高個10幾度，其實佢都已經捉我翻去睇醫生啦，再抽血啦，睇翻嗰個病毒嘅指數啊。因為依家咧其實嗰個基層健康照顧咧係做多咗嘅，因為佢想做預防勝於治療，減少嗰個叫做醫療嘅收入支出啊。咁咧，通常如果係肝酵素高咗啲啲嘅時候咧，其實當時咧一係就食緊中藥，一係咧就係嗰排，我記得有一排我1月去完新疆，然之後2月去抽血，又係高咗，就去完新疆，因為新疆其實
佢好多辣嘢啦，食羊肉啦。其實我唔食羊肉嘅，但係因為佢哋好多時羊肉都係正常嘅食物啦，咁所以咧其實好多羊肉我逼住都要食。佢哋會落好多藥材啦，都會影響到入邊肝腎功能，因為肝係我哋身體唯一排毒嘅器官啦。腎臟咧就係我哋將一啲毒素排出嘅器官啦。OK。或者係廢物排出嘅器官啦，所以兩樣都係環環相扣嘅。OK，所以就要留意啦吓。大約咧就係咁樣啦吓。你會覺得我講得冇頭冇尾咁啊，但係咧其實我最主要係想帶出一個意識，話俾大家聽，就係話保健品真係要小心食，得唔得吓？咁大約就係咁樣啦吓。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俾 like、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如果有啲咩都可以問下小 A 希望小 A 俾到意見嘅，小 A 都會盡量幫嘅。OK 下次再見啦，拜拜。